生，今日係 Day 3，而家嘅時間咧已經係11:09啦。咁我出門口，因為尋晚食得太飽嘅關係咧，咁我就係諗住出去 lunch hour 可能食1-2個 croissant， 希望可以試到啲地道嘅 croissant 牛角包。我有睇開一個教煮嘢食嘅外國 YouTuber， 佢就有一條片咧，就係去唔知10間嘅 bakery 嗰啲，即係嗰啲麵包店咁樣。咁呢間就係佢其中一間推介。好啦，去咗呢一間叫做 Paul and Me， 就係嗰個 YouTuber 推介，佢好好㗎，佢有好多位坐㗎。我買咗一個呢一個好似係法國嗰啲貝殼嗰隻，我唔知叫咩名，佢係有咧開心果㗎，咁所以我就試下佢先。好軟熟咯，好似蛋糕仔咁。入邊係有餡㗎喎，入邊個餡係勁濃開心果味啊，勁好食啊！其實有啲似一個有餡有少少開心果味嘅平時細個食嘅蛋糕仔咁。我發覺咧喺歐洲旅行咧，我次次都會拍片㗎嘛。我發覺係冇人拍片㗎咯。我喺度諗緊嗰啲 YouTuber 其實係咩時候出門㗎？點解可以冇人拍片？跟住我有時咧我都勁尷尬，真係要1-2日 warm up 咧，我先可以咁自在咁。好彩 GoPro呢部嘢好細，跟住就到呢個牛角包啦。呢個係超級大個，呢個我隻手，因為個牛角包佢係完全遮住我隻手，係咁樣，好似好鬆軟咁。但係佢冇嗰個1cc 嗰個感覺，好香牛油味，好好食啊，好軟熟啊入邊。我記得喺香港咧 Musea 嗰度嗰間法國嘢嗰個牛角包都勁好食啊，嗰個超級整齊嗰個，唔記得叫咩。揾到呢一間咧，佢就有 V60 嘅手沖咖啡喎，咁樣好大杯啊！因為手沖咖啡佢話係秘魯嘅咖啡豆，8歐咋，好抵啊！行下就去咗一個好似係天主教堂嘅地方，後邊勁大座喎，好似唔知維修緊，唔知做咩，好多電視，唔係好多嘅，即係有啲人喺度拍嘢。啱啱去完 Rooftop 睇呢個巴黎鐵塔嘅夜景咧，咁嗰個觀景台嗰度咧，佢就有2層嘅，第一層玻璃啦，第2層就係露天嘅。我開頭咧就淨係坐喺玻璃嗰度等啦，5點半到。咁跟住佢搭正咧就會有嗰個燈光 show 放5分鐘，咁我就等到6點。咁你睇完之後咧，我就諗住兜多一站，跟住之後咧就行下咧，先記得咧，原來佢有個 rooftop 喎。咁我就上咗去啦。個 rooftop 嗰度係超好嘅，佢係咧有玻璃嘅，但係咧佢玻璃同玻璃之間係會有個 gap 咁樣。咁所以你放個電話去影相咧，你就唔會影到個玻璃嘅倒影啦。跟住我係影咗張好靚嘅巴黎鐵塔嘅夜景咯。雖然佢冇燈光斬下，但係都已經好靚。基本上巴黎係全部啲樓咧都係一樣咁高，即係3-4層。咁所以咧，巴黎鐵塔係真係自己鶴立雞群咁樣，其實係真係勁靚咯。咁我就入咗一間都好似都 OK 多評分，跟住就食下佢個田螺蛋同陳麥糕有咩分別咯？呢個殼都係穿咗窿，但我希望今次係有晒6隻。睇下呢個，蝸牛喎。同尋日嗰間都差唔多，呢個好似冇咁鹹，咁我就攞個法包倒啲汁落去，哇好熱！呢個法包打唔死人都可以打到你頭暈，好硬。嗰啲田螺點解可以咁好食嘅？其實都係細個屋企人帶我哋去花園餐廳鋸扒，或者聖誕節咧就會去尖沙咀平民扒房嗰度鋸扒，就一定會嗌田螺，拉絲一粒。究竟佢有冇咧？係有嘅。咁聽日有大半日嘅時間，跟住就應該會去附近食少少嘢，飲杯咖啡，跟住就再去另一邊。我酒店附近有個區域未行，咁我哋就聽日見啦。